而家講解點樣喺雲端硬碟度下載個軟件。首先登入你可以共享個 Gmail account，揀返個 Google Drive，跟住然後選取與我共享嘅雲端硬碟，跟住然後你想下載某個嘅 click 右鍵下載。咁你見到呢，佢就會右下角會有一欄，首先將佢壓縮咗個 folder，然後先下載嘅。咁你見到右上角呢，就會顯示呢個已經下載咗㗎喇。開返你嗰個 Internet Explorer，跟住然後喺下載度，咁你會見到下載咗呢個 folder。咁佢會係壓縮咗嘅。咁點樣打開佢呢？好簡單，click 入去，揀返一個叫做 Extract All。咁佢爆開佢，擺返去 download 度 extract。咁之後呢，好簡單，打開呢個 folder，見到裏面有個 set up，double click 佢 ，yes。咁你輸入返嗰個鍵就可以呢 activate 呢個產品嘅啦。